覺唔覺得去咗深圳咧？以前嚟呢個科學園咧，高錕展覽館，淨得咧啲好似一日團啲車旅遊巴，跟住落嚟呢度食午餐，冇乜人嘅。而家入到去呢度咧，呢間嘢啊，入到去呢兩間嘢咧，就好似去咗蓮塘咁樣。哇！真係全部都係吸落去一樣。以前踩單車嚟呢一度，我喺呢個遇見小廚門口。以前佢唔係遇見小廚嚟嘅喎，係啲咁嘅快餐店。我喺呢一度咧，泊低嘅單車喺度食早餐，都係30幾蚊啫。而家咧入邊全部同蓮塘一樣。今日有活動啊！真係我覺得我自己鄉下仔啊，真係見識少，抵俾人鬧，見識少你。